Hello， 大家好。而家咧，我係國貿，我哋準備咗3個月嘅國貿新店咧，今日開始可以同大家見面噶啦。而家咧，我喺國貿大廈嘅樓下，呢個我哋鋪頭咧就喺呢棟樓嘅7樓，7樓咧成1層都係我哋嘅。跟住咧，我而家話俾大家點樣嚟到我哋呢間新鋪。嚟呢度，我從路過關咧1號線1個站先就可以到咗國貿站啦。我哋係國貿站嘅 B 出口，B 出口係國際貿易中心大廈7樓啊，跟住到咗呢度就可以見到我哋嘅大廈啦。好，而家帶大家去睇下點樣入去。呢度就係我哋嘅呢棟大廈嘅大堂。係呢度入去。從呢度入電梯咧，我哋左手邊嘅第一步，呢3部1、2、3號電梯咧就係去到我哋樓層嘅，其他啲唔得嘅，其他去高層嘅。7樓。好啦，呢個係愛慕時光我哋嘅門口，而家開業咧有好多優惠福利係俾到大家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愛慕時光新店國貿店。好，睇下，成間鋪咧差唔多3萬幾尺，呢1層樓都係我哋嘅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